上次咧，我為大家咧已經全面講解咗 Gemini 嘅網頁版嘅所有功能啦。而啱啱就喺最近呢個禮拜咧，Gemini 嘅 App 亦都正式登陸咗我哋香港嘅 App Store 啦。無論係 iOS 啦定係 Android 咧，大家都可以直接用到噶。而 Android 嘅手機咧，更加直接咧可以喺 Google Assistant 入邊咧用到 Gemini Live 呢一個功能噶。嗱，我記得咧1年前24年嘅12月底啦，我當時咧已經介紹咗 Google Gemini 裡面嘅幾個 project，包括 Project Astra 啦，同埋 Project Marina。咁其實佢哋入邊咧正正就係展示咗 Gemini Live 嘅功能。嗱，估唔到咧，我哋等足咧差唔多年幾2年啦，先至可以正式喺香港咧用到呢一個 Gemini Live 嘅功能啦。喺影片開始之前咧，提提大家咧去 subscribe 我嘅頻道啦，去獲取最新嘅 AI 資訊啦，同埋一啲 AI 嘅實戰技巧嘅。咁仲可以免費加入我嘅群組啦，獲取獨家嘅 AI 資源㗎。咁今日咧我就會同大家示範一下 Gemini 嘅 App 裏面嘅 Gemini Live 究竟有咩咁勁啦，同埋究竟可以點樣用喺現實生活裏面咧？嗱，特別咧係用緊 iPhone 嘅朋友啊，嗱，因為咧我自己咧本身就用 iPhone 嘅，我冇 Android 手機啊，咁啊試唔到 Google Assistant 俾大家睇啦。咁但係如果作為 iOS 嘅用戶，究竟又點樣可以用到 Gemini Live 啦？同埋有啲乜嘢 use case 係可以用得到啦？今次咧 Google 咧喺香港全面開放呢個 Gemini 咧，好大機會咧係為咗未來支援 Apple Intelligence 咧而鋪路噶，令到咧 Siri 咧可以用到 Gemini 呢個功能噶。咁所以咧，作為 iPhone 嘅用戶又好啦，或者 Android 嘅用戶都好啦，今日係你了解 Gemini App 或者 Gemini Live 嘅最佳機會啦。同埋我今日亦都會咧簡單介紹埋 Gemini 咧，依家多咗一個叫 Input Memory 嘅功能噶。咁到底係點樣運作咧？點樣可以令到大家無縫接軌，由一個 AI 工具轉到嚟 Gemini 咧？咁如果咧你都想咧更加善用到 Google 今次呢個強大嘅 Gemini 功能咧，咁你一定要睇到最後啦。好多朋友仔都煩惱緊點樣喺香港升級到 Anthropic 嘅 Claude，又或者係 ChatGPT Plus 嘅帳號。喺香港用呢啲 AI 工具咧，開 VPN 就肯定需要噶啦。但係其實俾錢升級先係最難處理嘅問題啊！今日我就為大家介紹呢個超級方便又抵玩嘅工具 Chrome Login。大家可以喺入邊買到 Anthropic Claude Pro 同埋 ChatGPT Plus 嘅帳號，有啲價錢仲要好平添。記得咧買翻呢個獨立嘅帳號，咁就可以放心使用啦。不過記得即使買咗獨立帳號咧，都唔可以用自己用開嘅嗰個 account 噶。平台咧係會提供個新嘅 account 俾大家用噶。只要你持續去俾錢咧，個 account 係可以一直用落去噶。而除咗 AI 工具，入邊仲有唔少嘅工具都可以用優惠價去購買嘅。最緊要入我個優惠碼 AnyDeep 就可以獲得5% 嘅 discount 噶啦。連結我放咗喺下邊 info box 入邊。不過要提提大家，即使俾咗錢買呢啲帳號，都係要開 VPN 噶。都希望大家可以方便咁用到最新嘅 AI 工具啦。好啦，我哋翻嚟呢度啦。咁 Gemini App 咧就喺最近咧已經喺香港嘅 App Store 度登錄咗啦。咁而佢入邊咧最值錢嘅功能咧就係呢個叫 Gemini Live 嘅功能啦。因為佢其他功能其實同 Web-based 嘅 Gemini App 咧係冇乜分別噶，唯獨是咧呢個手機上面嘅 Gemini Live 咧係真係咧可以令到你咧喺生活上面咧更加便利嘅。佢唔單止咧可以好流暢咁同你用廣東話語音去傾偈啦，最勁咧就係佢有個視覺嘅功能啊！佢可以靠你個鏡頭咧去解答一啲問題嘅。咁以下咧我都預備咗幾個唔同嘅 scenario 咧去同大家示範咧，係可以用 iPhone 做到啦。而作為 Android 手機嘅用戶咧，更加可以直接用 Google Assistant 去用到噶。好啦，咁首先咧，我哋喺手機上面咧打開 Gemini 呢個 app 啦，係啦。咁我而家呢一個帳號咧係一個免費嘅 Gemini 帳號嚟噶，因為咧而家暫時咧都仲未可以 upgrade 到啦呢個 Gemini 嘅Google One 啊呢啲咁嘅 plan 啦。好啦，咁喺我哋嘅手機裏面咧嘅右下角咧，見到呢度3點加粒星嘅掣啦，咁我哋就撳着佢咯。咁我哋就可以開始同 Gemini 講嘢噶咯。Hello， Hello, how can I help you today? 你識唔識講廣東話？Hello， 你識唔識講？ Yes, I can. 我識講廣東話，你想同我傾啲咩啊？我今日咧而家會錄影一個關於介紹你 Gemini Live 嘅一個影片啦。咁你同我嘅觀眾講聲 hello 啊！大家好，我係 Gemini， 好高興同大家傾偈。希望你哋睇完呢個影片會對 Gemini Live 有更加多嘅了解啦。
好啦，咁我哋咧而家咧可以喺佢嘅鏡頭嗰度咧，嗱左邊咧就係一個錄影嘅掣啦。咁你打開咗之後咧，佢就可以睇到我睇到嘅嘢噶咯喎。Hello Gemini，我而家咧面前咧有隻 mouse 喎，你認唔認識呢一隻 mouse 係屬於乜嘢型號啊？你好啊，我見到你面前有隻 Logi 嘅直身滑鼠，睇起嚟好似 Logitech Lift Vertical Ergonomic Mouse， 唔知係咪呢隻型號呢？係啊，冇錯啊。你介唔介紹到我咧點樣可以連接到我嘅 Mac Mini 電腦啊？當然可以啦。通常你可以用藍牙或者佢跟機嘅 Logi Bolt USB 接收器嚟連接。如果用藍牙，就先確定滑鼠開咗機，然後按住底部嘅 Easy Switch 按鈕，直到燈開始閃得快，咁就表示進入配對模式。跟住喺你嘅 Mac Mini 嘅系統設定裏面，打開藍牙，揾滑鼠嘅名，再撳連接就得啦。你想試邊種方法呢？我而家應該大概理解咗噶啦，唔該晒你先。唔使客氣，如果你遲啲連接嗰陣遇到問題，隨時再問我啦。好啦，咁另外一個情況呢，就係咧，我哋有陣時去超市買嘢嘅時候呢，我哋可能會攞住一件 product 啦，咁啊見到可能全部都係日文字啊、韓文字，甚至乎外文啦、德文啊、俄文之類啦，咁可能大家會唔理解，究竟我食唔食得呢？或者係有糖尿病又食唔食得，或者花生過敏又食唔食得呢？嗱，好似我而家呢個 case 呢，我只要呢打開 Gemini， 我問佢 Gemini 啊，你可唔可以幫我睇下呢一款餅呢？如果我有花生過敏呢，我食唔食得㗎？我睇到包裝上面寫住嘅過敏原提示，呢款餅乾含有小麥、雞蛋、牛奶同大豆，但就冇特別提到花生。不過如果你對花生過敏好嚴重，最好都係揾個識日文嘅朋友幫手睇清楚完整嘅成分表，或者直接聯絡製造商確認一下，咁就最安全啦。咁你睇成分表入邊有冇花生或者果仁嘅元素呢？我仔細睇過啦，成分表裏面係冇花生或者其他果仁嘅字樣。不過都要提你，有啲產品可能會喺處理過花生或者果仁嘅工廠製造，所以會有交叉污染嘅風險。如果你嘅過敏反應好嚴重，最好都係小心啲，或者再睇下有冇其他更安全嘅選擇。明白，唔該晒你。咁如果我呢本身呢個血糖有少少高啦，咁你建唔建議我食呢一種餅啊？或者如果係最多係應該食幾多啊？我見到包裝上面嘅營養成分表，每一塊餅有60千卡熱量同6.6克碳水化合物。如果你血糖有啲高，就要留意攝取量啦，盡量唔好一次過食太多，或者當係間中嘅小獎勵會好啲。至於最多食幾多，就真係要睇你自己嘅血糖狀況同飲食計劃啦。最好同醫生或者營養師傾下會比較準確。你想唔想知道多啲關於血糖管理嘅飲食建議啊？暫時唔需要啦。好啦，咁係另外一個情況咧，就係有陣時咧，我哋去外地啦，或者係本身屋企人買咗啲喺外地買翻嚟嘅藥物啦，咁可能咧你攞住啲藥物咧，你又唔知佢究竟有冇副作用，或者佢嘅作用係啲咩啊？可以點樣食啊？等等啦。咁譬如話，我而家手上咧就攞住一個泰國嘅蜈蚣丸啦，咁其實佢後面係一啲泰文啦。咁我呢個時候咧，我就問下 Gemini， 喂，究竟呢隻藥係咩狀況可以食啦？Gemini 啊，我而家咧攞住呢包藥咧，我想知咧，我而家有少少痰啊，同埋咳咧，我係咪可以食？同埋我食幾多啊？你手上呢只係泰國好出名嘅吳磨公標止咳丸，根據包裝資料，主要成分係草藥，用嚟舒緩咳嗽、喉嚨痛同化痰。一般建議情人每次含2至4粒，需要嗰陣可以成日含服。不過呢個唔係醫療意見，如果你嘅症狀冇改善或者變嚴重，又或者有其他健康問題，最好都係見醫生或者尋求專業意見。除咗咳嗽之外，你仲有冇其他地方唔舒服啊？我只係有少少痰同埋少少咳啫，咁係咪可以食呢個之後，即係我都食得噶嘛？應該係啊，包裝資料顯示主要係用嚟舒緩咳嗽同化痰，所以如果你有少少痰同咳嗽，按住指示食係冇問題嘅。不過咪都係嗰句，如果食咗冇好轉或者情況變嚴重，就最好去睇醫生啦。你仲有冇其他唔舒服啊？
係啦，咁你都見到啦，其實喺呢啲咁實際嘅 use case 裏面咧，其實都幾好用噶。咁另外一個 case 咧，就我之前咧喺介紹 Project Astra 嘅時候咧，其實都介紹過。因為而家我手上咧就冇一啲咁樣嘅情況發生啦，就係喺屋企嘅時候咧，其實我都試過嘅。譬如話我影住屋企嗰部洗衣機啦，佢可能有啲 error 出咗嚟啦，於是咧我就打開 Gemini Live 咧就問佢：喂，呢個位呢個 error 其實係點解啊？應該點整啊？咁佢就會 suggest 一啲咧譬如話當嗰個廠家嘅一啲error 嘅資訊話俾我哋聽啦，或者係咧佢本身個 error 咧，如果網上有啲資料咧係可能有啲 YouTuber 去介紹過點整咧，佢都會介紹你點樣整嘅。亦都有同樣情況咧，就係譬如話我有一啲嘅說明書，我想修理一啲嘢，或者我想砌一件家私啦，或者用一件新電器咧，其實你只要將個說明書同 Gemini Live 咧一齊去研究咧，俾佢睇咗之後咧，然後你一路整咧，你就可以一路問住佢點樣整噶啦。咁呢一啲 case 咧，其實咧真係好 practical 噶，因為喺個用處上面咧係非常之實際啦，即係環繞住我哋每一日嘅生活啦。但係咧，我見到咧作為 iPhone 咧，其實有一啲 defect 咧就同 Android 係唔同嘅。譬如話我喺 Android 嘅 Google Assistant 裏面咧，你可以直接咧叫佢：喂，你幫我 check 下今日 Gmail 有啲咩 email 啊，或者係咧直接喺車度咧叫佢幫我導航去某一啲位㗎。但係我喺 iPhone 度試過咧係唔 work 㗎，佢係唔識得去動用我其他嘅 app， 譬如話叫佢開 Google Map， 佢係開唔到㗎。咁呢樣嘢咧就真係要等待到佢咧可以同 Siri 咧合二為一，變成一個 Apple Intelligence 嘅助手之後咧，我相信咧呢樣嘢係會 work 㗎啦。好啦，咁睇完我頭先嘅示範咧，大家係咪覺得 Gemini App 嘅入邊嘅 Gemini Live 咧其實都幾有用㗎喎？咁喺大家嘅日常生活裏面，例如去外國旅行睇 menu 啊，睇唔同嘅介紹啊，即時翻譯啊呢方面咧係非常之有用啦。咁講到咧要好好善用 Gemini 啦，咁大家可能已經話：喂，我可能用緊其他嘅 AI 工具已經超過1年2年嘅時間咯，咁我應該點樣可以好好咁樣無縫銜接過到去我嘅 Gemini 帳號咧？咁今日咧我亦都會同大家講一講咧 Gemini 最新嘅一個功能啦，就叫做 Input Memory 啊。咁我而家咧同大家示範一下先。好啦，而家咧只要大家咧打開咗 Gemini 嘅 app 入邊啦，其實咧就會咧喺 setting 呢個位咧見到一個新嘅功能叫做 Import Memory to Gemini 嘅。咁打開咗之後啦，咁大家咧只要將呢一個 prompt 咧 copy 咗之後啦，假設咧我係由一個 ChatGPT 嘅帳號啦，嗱我攞翻我另外一個 ChatGPT 嘅帳號同大家示範一下啦，咁就將呢個 prompt 咧放入去 ChatGPT 就得噶啦。咁佢會做啲咩咧？佢係會將咧我成個喺 ChatGPT 裏面嘅所有嘅人設啦，成個點樣做嘅工作啦，或者係所有關於我嘅資料咧，係分門別類。我有啲咩興趣，我做嘢有啲咩方法啊等等咧，佢係會用一個好 organize 嘅方法咧，去幫我 output 翻出嚟噶。好啦，咁見佢咧已經寫好晒之後啦，大家咧只需要咧喺呢度咧撳呢個 copy 嘅 button 啦。之後咧，我哋翻返去 Gemini 嗰度啦，就將呢一啲咧就 paste 咗上去啦，又加一個 memory 噶。咁咧，佢已經咧接收到晒咧關於我嘅資料噶咯噃。好啦，咁仲有另外一個功能咧，就係叫 Import Chat 啊。我哋應該點樣做咧？其實佢係一個介紹嘅。咁佢有講過咧，如果你喺 ChatGPT 嗰度啦，其實你可以咧係設定啦資料管控嗰度嘅。咁我哋係可以 export data 嘅。咁你 confirm export 啦，咁咧佢就會喺 iPhone 嗰度咧要求我咧做一個 approval 嘅。好啦 ，approve 咗之後咧，佢就可以 export 到噶啦。係啦，咁佢咧應該咧就會收到一個電郵噶啦。咁我喺電郵嗰度咧都收到 OpenAI 嘅一個 email 啦。咁佢話咧呢個 process 咧可能會有持續幾日嘅。咁唔緊要嘅，因為咧當你收到呢個 zip file 之後啦，其實咧喺 Google 呢一度啦，你只要將嗰個 zip file 咧俾翻呢個 Gemini 啦，就可以直接將我喺以往 ChatGPT 裏面一個好多次幾百個嘅 chat 咧一次過咧擺翻晒落 Gemini 嗰度喎。嗱，咁呢個有咩好處咧？因為我哋以往咧係可能用 AI 咧用咗好多年，有好多嘅 chat 咧我哋都想統一翻喺一個位置。因為咧有陣時我都試過呢個 case，因為我用緊好多唔同嘅 AI 工具啦，咁咧就會變咗咧有陣時我都唔記得咗自己邊一樣 conversation 咧係同邊一個 AI 傾，咁都幾雜使嘅。因為你揾嘢咧係好難揾嘅。咁但係咧自從咧有咗呢一個嘅import 翻嗰個 chat 呢一個功能咧，咁我就可以慳翻好多嘅時間啦。
今日咧我就好簡單咁講解咗呢兩項功能啦。咁但係咧，我覺得咧而家基本上咧香港人咧係越嚟越多機會接觸到呢個 Gemini 噶啦。不過咧我自己個人咧，我真係越嚟越少用 Gemini 嘅啦，因為咧我已經比較少去做一啲咧 AI 嘅一問一答嘅一啲工作啊。反為咧我而家係全力咧係將緊我成個公司嘅一啲 workflow 啦，或者係幫我嘅客戶咧係將成個公司嘅工作流咧用 AI 嘅 agent 咧去做翻一個統一嘅 workflow 啦，同埋做翻一個整合噶，咁就令到咧佢哋嘅人手咧用少好多，亦都唔使呢啲嘢咁混亂嘅。總括嚟講咯，我覺得 Gemini App 咧登陸香港咧，對於香港人嚟講咧，咁啊非常之好嘅一個功用啦，絕對咧係一個 game changer 啦。尤其是咧，如果 for Android 手機嘅用戶，我相信大家如果近來有用 Google Assistant 嘅話咧，都可以感受到咧 AI 喺日常生活上面嗰種能量啊。咁由普通咧去超市買嘢啊，或者係一啲日常生活工作嘅記事啦，甚至乎去到一啲家居嘅維修啊，或者係遇到任何嘅困難嘅時候咧，你都好習慣咧可以打開 Gemini 嘅 AI Assistant 咧，去問一問佢究竟可唔可以幫到手喎。嗱，咁而家咧，我覺得 Gemini 咧喺香港嚟講咧，咁佢又免費啦，而且咧佢又可以將你其他嘅 AI 工具入邊嘅一啲 memory 啦，同埋 chat 咧 import 翻落去嘅話咧，其實我建議咧趁而家免費咧，大家就趁機會咧快 download 落嚟，去好好咁善用佢啦。其實咧 Apple 咧好早之前已經公布咗咧，佢嘅 Apple Intelligence 係會整合第三方嘅 AI 模型㗎。咁我都真係好相信今次 Google 咁積極喺香港推呢個 Gemini 咧，好大機會咧係為咗搶佔呢個 iPhone 用戶嘅市場㗎。咁早啲熟習 Gemini 咧，咁當 Apple Intelligence 入邊融合咗 Gemini 喺 Siri 裏面嘅時候咧，你就會更加習慣點樣去應用佢㗎啦。咁如果大家咧都中意咧呢一類 AI 實戰嘅影片咧，咁記得咧 follow 我哋嘅頻道啦。咁我哋會持續咧去更新大家更加多關於 AI 嘅唔同工具嘅實戰技巧啦，同埋一啲關於 AI 嘅最新資訊㗎。咁留言話俾我聽啦，你哋有冇用過 Gemini Live 去做嗰啲咩其他得意嘅嘢啊？記得 share 俾你身邊嘅朋友咧，話俾佢聽咧，而家佢哋喺個電話入邊咧，去用 Gemini 咧係可以帶俾佢哋更加多嘅便利㗎啦。咁今日嘅影片咧就去到呢度啦，我哋下次見啦，拜拜。